如果你個小朋友用緊 AI chatbot，例如 ChatGPT、Gemini，只係攞嚟拎答案呢，其實咁樣落去係好輸蝕㗎。唔知你發唔發覺好多學生一開個 AI 呢，佢就問我要呢條數嘅答案，又或者就住呢個 topic 幫我寫篇文，咁就撳個掣就 gen 晒啲答案出嚟啦。表面上好似好有效率喎，但其實呢，最重要嘅過程思考係完全冇發生過㗎，亦都冇訓練過佢哋嘅思考能力。咁點算好呢？最簡單呢，其實你喺屋企都可以教佢調翻轉呢嚟去諗去用個 AI。你可以試下同個 AI 講，唔好直接俾答案我，而係只可以問我問題，直到我自己諗到為止。咁咧，當個 AI 開始問問題，小朋友就會被逼咧去解釋、去推理、去試錯。AI 唔再係咧代做功課嘅工具，而係一個思考訓練嘅教練。長遠嚟講咧，識問問題嘅人咧，永遠都比就係識得拎答案嘅人更加有優勢㗎。如果你都想小朋友將來唔俾 AI 取代咧，就由今日開始教佢點樣用 AI 去思考，而唔係 skip 去逃避個思考。